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黎生頻道嘅今日 Topic 節目，我係 Charlie， 你亦都係叫我黎生。今日同大家傾下2025年10月萬錦嘅市場狀況啦。上一次咧同大家回顧嘅9月份嘅市場狀況，10月同9月有咩大變化？個房價有冇繼續下跌啊？跌到幾多呢？10月份咧係一年當中最後一次市場機會㗎嚇。到咗11月份咧，市場就會進入一年當中最淡嘅月份之一啦。所以咧10月份應該講係最後嘅機會啦。有啲人講金九銀十，呢種講法咧並不適合我哋加拿大嘅安省嘅。其實10月份嘅市場咧，其實一直都唔係好好嘅咋。今次我繼續同大家分析3房單車庫 townhouse 同埋4房雙車庫嘅single house。首先我哋睇下10月份3房單車庫 townhouse，直到10月31號為止，整個萬錦上市嘅總量係60間屋。9月份係71間屋，好明顯啦。10月份上市嘅總量比9月份要少啦。當然10月份呢60個嘅 listing 入邊咧，好多係9月份累積落嚟嘅。睇睇10月份一共賣出幾多間屋？總共賣出22間 townhouse。9月份賣出咗31間，8月份係賣出30間，7月份係賣出28間。咁10月份嘅成交量係最低㗎啦，7、8、9月成交量咧都差唔多，但到10月份咧就大幅度下降啦。10月份賣出嘅呢個3房仔屋主要集中喺 Burleigh 同埋 Cornell， 部分喺 Angus Grant 同埋 Greensboro。Victoria Square 冇，好多區都冇出售嘅記錄。我哋睇下賣出嘅中間價，中間賣出價係100萬，喺市場上嘅平均時間係16日。對比上個月咧，即係9月份嘅中間價102萬咧，下降咗 1.96% 嘅咋，下降幅度唔算大，跌幅咧相對比8月同埋7月明顯縮細咗㗎啦。咁意味着10月份嘅 townhouse 嘅房價咧，其實就已經開始穩定落嚟㗎啦，唔會再下跌得好緊要。但係有啲要注意嘅係，呢個賣出22間屋咧，其實咧係集中喺 Burleigh 同埋 Cornell。對比呢啲社區咧，華人係比較多嘅。我已經統計咗一下啦，喺60個上市嘅屋入邊咧，85% 嘅屋係華人嚟嘅，而成交嘅22間屋入邊咧，只有 68.3% 係華人，亦即係話咧掛牌嘅屋咧，基本上以華人為主，但成交嘅屋咧雖然都係以華人為主，但係唔係全部華人咯。呢個有可能咧同華人嘅屋咧唔係咁好賣有關啦。我哋揾一個接近呢個中間價嘅屋，睇睇依家100萬嘅 townhouse 係乜嘢嘅狀況先。我哋睇到喺 Cornell 呢度咧有一個賣出102萬5千嘅最接近100萬個屋啦。睇下呢間屋嘅資料，呢間屋3層，3層嘅屋咧通常咧比較新嘅屋嚟嘅，lot 係14.77乘109.7 feet， 非常之窄啊。既然個地係長條形，咁呢間屋應該亦都係長條形啦。3房2浴室喺3樓，一個浴室喺2樓，咁呢個浴室估計係後來加裝嘅。地下室部分裝修咗，並唔係全部裝修。呢間屋真係新屋嚟嘅話，係2022年先起㗎，先至3年嘅咋。室內面積係1842尺，唔好以為好大喎，因為係3層啊，所以咧好多地方咧都喺樓梯度啊。如果係2層1842尺嘅話咧，咁啊真係比較大啦。但係依家呢個係3層咧，所以唔算大。單車庫 driveway 可以停2部車，即係總共停3部車啦。睇睇呢間屋圖片。呢間屋個外形唔係傳統嘅造型，3層唔算好。呢種屋嘅設計咧，車庫一般咧都喺後邊嘅。咁樣嘅設計係有個問題嘅，可能大家都會忽略，就係請問你嘅車停咗之後點樣入屋啊？諗過未啊？呢兩邊冇路入屋㗎，亦即係話你只能夠打開車庫門，通過後花園後先至能夠入你間屋㗎喎。呢個係好差嘅設計嚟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唔方便同埋唔安全咯。唔方便就係每次入屋嘅時候就先要入車庫先得，係咪？而唔安全咧就係如果萬一冇電咧，打唔開車庫咧，你就冇辦法入屋噶咯喎。咁你就要兜一大圈從正門入屋噶咯喎。如果啱啱遇到大風雪嘅時候咧，咁就好唔安全噶啦，係咪？呢個門咧係車庫個門嚟嘅，通過呢個後花園先至入屋嘅。入到嚟屋之後咧，呢度又有一個問題啦。呢個位置咧係廚房同埋 in kitchen。冇正式嘅 foyer 位置俾你換鞋帽嘅噃，更加唔好講話有 mark room 啦。
咁樣嘅話呢，呢個感覺好差嘅，亦即係話一入門就係廚房同埋 in kitchen 啦。大冬天要換鞋帽嘅話呢，你就要坐喺 in kitchen 呢個位置去換鞋同埋換大衣啦。你嘅鞋係帶住啲雪入嚟嘅，一定會好邋遢嘅呢度，所以好唔方便嘅，係咪？呢個廚房唔大，係長條形嘅，旁邊係上2樓嘅樓梯，佔到唔少地方。呢間屋係新嘅，裝修當然係新啦，電器亦都係新啦，唔需要驚訝啦。廚房嘅後面係 living room 同埋 dining room。living room 嘅旁邊係大門，大門入嚟之後有 foyer 嘅位置俾你換鞋帽。嗱，呢個就係比較正規嘅設計啦。但係咧要上3部樓級之後上嚟 living room 嘅喎，有啲怪啦。然後長條形嘅 living room 係好難擺放沙發同埋其他家私嘅，成個1樓嘅 layout 真係好差嘅。呢個係主人房，面積適中，但問題就係唔夠方正啊，3尖8角，好差。主人房入邊嘅浴室亦都比較細，將原先嘅浴缸改為站立式沙喎，好難睇啊，好唔加拿大。咁樣嘅裝修風格只有東亞人中意嘅啫。呢個第2個房間面積亦都比較適中，但同樣亦都唔係方正嘅。呢個第3個房間，佢個旁邊就係浴室啦，同前面嗰個浴室一模一樣嘅裝修，只係鏡唔一樣嘅啫。地下室冇全部裝修，只係鋪咗地板。後院保留咗一啲草坪。嗱，呢間屋加分嘅地方係新裝修，但係扣分嘅地方好多，layout好差。不過100萬間屋都算平㗎啦。如果唔係全部裝修嘅話，或者係部分裝修嘅話呢，呢間屋嘅價錢都應該只係85萬左右嘅啫。目前1萬咁嘅 freehold townhouse 嘅市場價呢，應該係90萬左右嘅。好，接落嚟我哋睇下4房獨立屋，10月喺萬錦上市，只有189間啫喎。9月份係231間，8月份係75間，7月份係30間。咁樣睇呢，10月份嘅上市數量呢，要比9月份少喎。當然啦，呢個189間屋入邊咧，有好多8、9月份累積落嚟嘅。睇睇成交量，10月份成交咗70間屋，9月份先至55間，8月份55間，7月份58間。咁即係話10月份嘅成交量呢，比前面3個月都要多好多喎。我哋睇下10月份賣出嘅中間價，中間價賣出係152萬7千，喺市場上平均時間係21日。對比9月份嘅中間價154萬4千，只係下降咗1.1% 嘅咋，下降嘅幅度同樣好細，可以忽略不計啊！咁樣嘅話呢，10月同埋9月嘅房價其實基本係持平㗎啦。最低賣出價同埋最高賣出價就唔使睇啦。我哋嚟睇睇賣出中間價呢間屋係會點嘅先。揾一個接近152萬7千嘅屋先。嗱，喺 Visma 呢度呢，揾到一間接近152萬7千嘅屋。呢間屋賣出153萬8千，好接近啊！睇睇呢間屋嘅資料，呢間屋係2層，lot 係51.03乘以98.43 feet， 嗱，比較標準嘅地啊，係4+1，2樓嘅4個臥室，只有2個浴室，地下室已經裝修啦。呢間屋係2005年起嘅，20年嘅屋啦，就比較新嘅。室內面積係2050尺。通常4個房只有2個浴室嘅屋咧，一般都係2000尺左右嘅啫。上車庫 driveway 佢話講可以停6部車，係咪真㗎？睇睇個圖片，呢間外形係傳統嘅造型。嗱，咁個 driveway 點可以停6部車啊？門前 porch 用門封起上嚟，嗱，呢種係好差嘅做法啊！知道點解嘛？唔單止係講呢個屋主貪小便宜啊，重點係呢種咁嘅設計咧，再加上封起上嚟之後咧，就更加唔會通風啦。夏天呢個位置會好悶熱嘅。如果你仲要將鞋咧放喺呢度嘅話咧，咁啊臭到煙天啊！依家啲屋子咧，反正都賣咗啦，冇關係啦。唔好彩嘅就係呢個 buyer 啫。入屋睇睇，入嚟後貌似好靚喎，其實係相片影得靚㗎咋。大門入嚟嘅 foyer 位置咧就冇 closet， 冇地方換鞋帽。呢個係150幾萬個屋喎，唔係80萬嘅 townhouse 喎，所以呢度咧放張凳咧好難睇啊！大門旁邊其實咧應該係 living room 嚟嘅 ，living room 旁邊先至係呢個 dining room 嚟嘅，好明顯啦，面積唔寬敞啦。嗱，呢個 dining room 只有6人嘅餐台，上面一個細窗，一間好普通嘅吸頂燈，唔係吊燈，好差啫。稍微靚一啲就係呢個原裝嘅屋實木地板啦。
呢個樓梯喺間屋嘅中間，本來問題唔大嘅，但佢而家嘅廚房離 dining room 嘅位置嘅距離比較遠，好唔方便。呢個因為有個 built-in 嘅車庫咧，佔咗呢一邊整邊嘅牆，所以咧呢種一樓嘅 layout 其實係好差嘅。樓梯嘅另一邊係 family room，family room 對面係廚房。嗱，呢個 family room 亦都有個問題啊！請問電視機應該放喺邊度啊？真係唔知係放喺邊度好喎。嗱，你睇下3幅牆都唔係咁好掛電視機喎。嗱，有人講電視機唔重要啦，依家都係睇手機啦。OK， 嗱，我勸大家咧，你聽下就好啦，千祈唔好當真啊！嗱，呢邊個廚房嘅面積亦都算大㗎啦，唯一加分嘅地方咧就係個位置 OK 嘅，地面鋪嘅亦都係屋實木地板。哇 ，My God！ 嗱，呢種咧就好差嘅做法啦。呢種房型嘅 layout 其實係好差嘅，安省嘅設計師水平真係好低嘅。不過我係要好佩服呢個 listing agent， 咁樣嘅 layout 間屋仲居然能夠賣出1538000嘅高價，我真係要俾佢一個讚啊！嗱，呢個屋嘅裝修咧其實係好舊嘅，只係將牆身重新油漆過嘅啫。睇睇二樓公共位置亦都比較寬敞嘅，應該係過於寬敞嘅。呢度係可以加分嘅。呢個主人房面積好寬敞，應該講係過於寬敞，冇必要咁寬敞。應該將多餘嘅地方咧加個浴室咧，咁樣間屋就更加好用同埋更加實際有價值啦。所以我一直唔認為安省嘅設計師嘅水平係高嘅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嘅浴室同樣係3尖8角，呢種 countertop 嘅設計屬於華而不實。呢個係第二個房間，應該係中房啦，面積同樣係過大。呢個第三個房間亦都係中房，呢個中房嘅面積就比較適中啦。頭先嗰個中房面積就有啲浪費啦。呢個3個房間共用嘅浴室，入邊有2棟門，另一棟門咧係喺中房入邊開嘅。咁嘅話，你呢個浴室已經夠細啦，開多個門嘅話就更加細啦。呢個第4個房間，呢個細房間通常係用於做書房啦。呢個樓梯個窗好靚，好明亮。嗱，呢個 basement 嚟㗎，已經裝修咗啦。佢個裝修亦都 OK 嘅，地板保養得 OK， 牆身同埋司靈都有油漆過，但啲窗好少啊。通常呢種房型嘅 basement 咧只有3個細窗嘅啫。嗱，呢個房咧應該係冇窗嘅。嗱，呢個只係 powder room 嚟嘅啫，唔係浴室嚟㗎，唔可以沖涼嘅。後院係比較方正同平整嘅。嗱，呢個 deck 做得好靚。呢間屋喺 Wisma 喺咁嘅市場狀況都能夠賣出1538000，真係算唔錯㗎啦。咁啊 seller 賣嘅價唔錯，咁好自然 buyer 買入嘅價就好差啦。嗱，呢間屋其實咧係唔值咁貴嘅。呢個 buyer 應該買貴咗38000左右啦。嗱，呢間屋市場價應該係150萬左右就合理啦。嗱，最後總結一下10月份成個萬錦嘅市場狀況啦。嗱，總結一下咧就係基本上冇乜升跌啊。3房嘅 freehold townhouse 市場價係90萬左右，4房獨立屋嘅市場價係150萬左右。其實已經係止跌㗎啦，因為咧同8月9月嘅市場價嚟比咧係差唔多嘅，冇超過2% 嘅跌幅㗎，已經算唔錯㗎啦。因為從2023年嘅10月一直到2025年嘅8月都係一直係跌緊嘅，而且跌幅咧係5至8% 嘅，一直到8月9月嘅跌幅咧先收窄到1% 至2% 嘅啫。到10月份亦都只係跌咗1至2% 嘅啫，亦即係話連續3個月只係跌1至2%，咁有理由相信係止跌㗎啦。嗱，唔好忘記咧，依家係年底啊，年底嘅市場咧係全年最淡嘅。喺咁淡嘅月份咧，先至跌1至2%，咁有理由相信咧喺11月、12月嘅跌幅就唔會太大嘅。只要撐得住今年12月份唔會大跌嘅話咧，到明年開春就會有好嘅轉機㗎啦。好，呢次10月份嘅萬錦市場報告就先到此為止，我哋下一集見，拜拜。